你玩先黐手又好，過手又好，冇問題。而家有聽咁先話，咁你就啲標準啊、原則原理啊、變化動作啊，自己吸收落嚟，佢就唔係依靠重複4工作嘅入心明白，內心嘅感受先明白。你幫你 check 下睇下自己都做得出，啲標準好痛。個榜首咧就要落個外關嗰個段嗰個位。你雙手呢個好心口黐住佢，撞係嗰個頭。好，嗱你留意停住。好，你要外關元，兩隻手分開嚟，手做緊啲外關元，呢個就啱嘅。而家你攤手啦，好，再收翻手，放手。再單翻高速。明唔明知啊？手臂中心點樣外關元？係咪？咁啊，差唔多啦，唔使搞啦。OK，係。Rush